今日咧，阿爸爸咧都扭少少計啦，要咧三催四請咧，今次過嚟食嘢嘅。佢係點扭計啦？咁啊見到佢啦，唔使驚唔使驚，大貨車經過，走咗啦，食啦。咁啊落嚟見到佢啦吓，咁啊跟住叫佢過嚟食嘢啦。啊，佢咧好似失憶咁，要望住我，望咗好耐，跟住咧就勾痕，勾完痕之後咧，又唔知點解無啦啦抹嘴，古靈精怪咁。咁你話啦，唉，嗌咗好耐，佢至過嚟食嘢，好古怪啊今日。哎呀，可能爸爸係咪年紀大咗呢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佢幾多歲。唔緊要啦，落到嚟都係餵佢噶啦。係喎，個天好似麻麻地喎，有時就暗，有時又光，而家光咗啦。唔知一陣間係點？唔使驚，唔使驚，係啲人行過啫，唔使理佢，知唔知啊？你放心啦，我企咗喺度，你唔使驚有其他流浪動物大狗㗎。總之我會睇住你嘅，知唔知啊？好，落去幫你斟水。